好。未玩過啊！落山有冇事？點解會咁啊？行落嚟咗車啊？呢度係咪平路嚟㗎啦？呢度咁熟口面嘅呢條路。哦，未玩過㗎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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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射咗嘅，哇！落位雞，小心落位雞！後尾啊，究竟？好。未啊，未到啊！中間有入口分叉。哇！呢啲係咪阿姐嘅手筆嚟㗎？哇！哇！好多呢啲亂石啊！做乜唔射啊？接近嘅。哇！咩事？左邊牛乸，右邊就繼續落牛徑。邊邊好玩啲啊？一聲嘅，左邊咯。嚇？難啲㗎？係嘛？開波好斜嗰陣。係啊，斜斜地嘅呢度。哇！斜慢啲得㗎。斜地啊！少少斜咯。好啊！好驚啊！推唔到一車嘅。車完未㗎？中間有個左手彎喺度，我哋而家呢個速度應該冇問題啊。哇！發啊！落去一個左手咬左手係難嘅，因為有條樹根頂住咧，如果你太快咧，有機會射出去。好，因為都係射出去。好。下一個係呢唔識㗎，我唔識路㗎嚇。
哇！爭啲吸死嗰個樹頭，傻咗。係咪呢度啊？喂！哇！頭先有個樹頭爭啲吸死啊！爭啲搞撚掂。嗰個樹頭有個樹頭好，即係過完嗰個左手彎之後啊。係啊，有個樹頭我爭，好彩我29碌㗎。應該你咁拖住我。係啊，我都係拖住㗎咋。OK 喎。跟住上次我咪喺度炒咯，呢兩個坑。邊？就係呢度啊！睇唔到嗰個坑啊，成個跌緊咗落去。好蝦人喎個坑。而家啲土撥走咗啊！頭先之前你驚有樹啊。哦，冇啦。玩完啦？嚇？係啊。咁快嘅咩？